年代香港嘅製造業非常蓬勃嘅時候，好似一啲電子鐘錶啦、玩具啦、牛仔褲，甚至乎有一樣嘢大家可能已經好耐冇聽過嘅嘢，就叫做假髮，係非常之蓬勃。我以為假髮今時今日好似應該唔存在，因為成日見到咩仿真髮，但係原來假髮一直都做緊，而且做得好大下嘅。喂 Annie 啊，其實咧假髮呢樣嘢幾有趣。我細個就成日聽到呢兩個字，但係大個咧就即係慢慢就好似唔見咗佢。但係跟住諗下咧，冇理由冇嘅，因為喺啲唔同嘅 party 咧，譬如扮嘢嘅 party 啦，又或者即係可能我都有客串拍電影，我都見到會好多演員都需要一啲假髮嘅輔助佢先要做到個角色。咁其實假髮喺香港一直嘅發展係點樣㗎？呢幾十年？其實大家覺得佢式微咗咧，就因為以前咧香港有好多假髮廠。咁但係隨住香港嘅經濟起飛，咁80年代開始好多廠已經搬咗上大陸之後咧，就少咗假髮廠。咁大家就好似覺得假髮唔存在。咁再加上假髮嘅 image 一路都俾人覺得係追巴士會甩咗個頂嗰種感覺。咁慢慢就忘記咗佢啦。即係大家都以為係黃夏蕙戴嗰個就叫假髮，但係其實假髮有好多種形式㗎嘛，應該係啦。咁其實假髮咧係可以係即係好 fashion，亦都可以係好即係實在 practical 用嘅。咁睇你係邊一種需要啦。所以變咗，即係當我知道你係一個假髮設計師嘅時候，我淨覺得唔係乜呢樣嘢仲存在嘅咩？嗱，因為點解咁樣諗咧？今年年頭咧，你就辦咗一個展覽咧。如果展覽入邊其中一個假髮你做咗出嚟咧，就攞到呢個叫做健力士世界紀錄大全啊！嗱，呢一個個獎在側邊，你做咗一個最闊嘅假髮，嗰個闊度係有5尺2寸咁闊，即係一個我等於將我打橫瞓咗喺度咁長咯。我有5尺2、3寸啦。咁跟住咧嗰個高度，佢呢個高度咧就係大概3.67個高度。咁就係李健創咗呢個紀錄。其實當時嘅 idea 係點樣嚟㗎？因為當時我就有機會做一個展覽，咁我覺得如果咧，即係就咁個展覽完咗咧，就好似好可惜咁樣。咁應該去藉住呢個展覽去諗一少少創舉，令到大家都首先有個話題啦，第二亦都會因為咁而記得個展覽更加深刻嘅印象。咁我諗咗好耐，我就覺得不如試下睇下可唔可以申請到健力士。咁其實個 idea 就係咁樣嚟㗎啦。咁嗰陣時有冇查過健力士呢個紀錄係幾闊啊、幾長啊、幾高？其實咧呢個健力士都波折重重㗎。當初嘅時候咧，我哋只不過係想話嗱，因為我嗰個展覽係一個花園嚟嘅，咁我就想話可唔可以用一個假髮做嘅花園去打破健力士世界紀錄大全咧？即係可能從來冇人用頭髮去做過花園喎咁樣。咁我就同健力士嗰邊專員咧，就喺英國嗰邊咧，咁一路都係用 email 同埋長途電話聯絡。咁佢話可以㗎，應該冇問題㗎，應該都 OK 㗎咁樣。咁當我哋即係好有信心覺得得嘅時候，跟住佢話其實唔得㗎喎。我哋健力士有啲規矩嘅，我哋啲規矩咧就係either 你好多人一齊去戴假髮啦，或者你係要好高啦。咁佢嗰個高度咧，我發覺我喺嗰個展覽場地係做唔到嘅。咁又或者係大家一齊去做一啲動作啦咁樣。咁我覺得呢幾樣嘢都冇辦法做得到。咁我話我唔打破最高，打破最闊得唔得咧？因為當時其中一個原因就係話，即係我嗰時係戴緊肚啊。咁我好難擒好高去砌個假髮，但係打橫我可以行嚟行去咁去整。呢砌完先係啦咁樣。咁當時咁佢話都可以嘅咁樣。咁嗱，只要其實你可以過咗某一個闊度咧，我哋都會頒到俾你嘅，但係一定有專員嚟即係 verify 係真㗎啦咁樣。咁結果咧就一路都已經整好咗啦，整好咗之後咧，仲有3日咧，嗰個健力士專員就嚟香港啦。咁跟住我哋先發現一樣嘢咧，我哋 miss 咗一 part 好緊要，就係原來個假髮必須要咧，嗰個人係唔可以用任何身體嘅力量借助佢而行到2步嘅。咁而我哋整咗個假髮係好重嘅，係必須要揾個手扶住嘅。咁點算咧？點算？咁今日一路都唔知點算。得翻3日啫喎。係啊，得翻3日咋。咁結果就真係開咗2晚通宵，去即刻去再整個。即係再用其他方法去再試過，令到佢好輕，令到佢輕，重新整過。之前嗰啲就全部唔得嘅，咁都幾驚心嘅。咁其實點解我哋知嘅時候咧，佢係幾乎係即係差唔多最 last minute 先同我哋講，原來又要咁樣嘅，咁好驚啦，因為其實我攞唔到冇乜所謂，但係因為個主辦單位叫咗好多傳媒嚟，咁如果傳媒嚟到話唔得咧，咁就有啲咁就唔係幾好啦，咁所以就好擔心咯當時係。咁最後都係虛驚一場，最尾都創立咗呢個紀錄大全啦。嗱，講到即係假髮呢樣嘢。佢其實大家都明白假髮佢本身就係話我哋人都有頭髮，當然有啲人係因為病嘅緣故，或者係先天性某一啲疾病令到佢冇咗頭髮，或者佢頭髮太少，所以佢需要喺外觀上有一啲協助。
呢個係一個需要，另一啲就真係為咗靚，係有啲真係為咗工作要扮嘢，或者突然間我要變金頭髮，我唔想染嘅，或者變橙頭髮，咁假髮又幫到忙。咁其實喺呢上面，假髮仲有冇所謂嘅功能性咧？即係頭先我講嘅上述嗰啲以外，咁其實都係呢兩種嘅，即係呢幾種嘢，都係呢兩種，即係一係就貪靚，一係真係有需要，係啦咁樣。咁係呢兩樣嘅啫喎，即係你唔會當嗱應該咁講。喺外國啦，嗱喺外國咧就已經有人係主張將假髮當係皮草咁去睇。點解啊？嗱點解咧？因為我哋大家都知道咧，皮草咧係要真係剝咗個動物個皮一齊去，係一件好殘忍嘅事，咁先可以保存到啲毛好靚嘅。咁所以好多人就喺外國英國嗰度咧就開始流行咧，就話假髮係個 new fur。咁因為係你剪頭髮，你係唔使剝個人嘅人頭皮嘅，你係剪落嚟就得㗎啦。咁而大家唔好誤會就話覺得，咦咁嗰啲頭髮咪唔光澤咯？其實你剝咗個動物個皮咧，佢個毛都唔光澤㗎。但係之所以要剝動物個皮咧，係只不過想保存個動物嗰個一塊嗰種感覺，同埋令個毛豎起啊。因為你剝佢嘅時候咧，佢毛孔收縮啊，所以佢啲毛會豎起，所以啲毛好靚，就唔關光唔光澤事。其實光唔光澤咧，即使動物毛同埋人嘅毛一樣咧，其實你剪落嚟咧，佢久而久之都唔光澤嘅。咁所以咧喺外國有幾間即係好大嘅 department store 咧，佢哋開始攞啲人嘅頭髮咧去漂啲顏色啊，整成衫咧，就當係一種 new fur，係一種新嘅潮流去睇啦。哦，係啊，咁得人驚。我以為係佢哋已經極端到就係話頭髮都唔得啊，因為都係身體髮膚受之父母，有咩理由要人剪頭髮就愛嚟俾你做一個假髮咁樣？咁其實假髮有冇所謂嘅 trend， 即係一個潮流啊？其實冇嘅，我可以話冇嘅。嗱，即係所謂 trend，只不過係技術上嘅，即係幫助或者係進步。而家啲假髮好真嘅，即係可能真係哇真頭髮嘅喎。以我所知嗱，因為我啲朋友係即係特登要同我講嗱，如果你哋先要買有原因嘅，因為係工作係你要去邊度？點解咧？因為佢嗰啲頭髮全部都係真嘅。咁因為亞洲人我哋需要黑色啦，你當咁佢啲黑色咧都仲有好多層次嘅黑色㗎。即係有啲黑得嚟啡少少，啡得嚟又深少少，即係深得嚟嗰啲就 milk chocolate 同 dark chocolate 嘅分別咁。咁我仲話點解要咁考究？佢話：哇，擺落去個樣完全唔同晒咁。咁我講到咁，我其實我都未試過㗎。咁我就好好奇啦。我話：咦，咁其實我仲以為喺呢件事上邊係有所謂嘅呢排興啲乜，或者冇咁興啲乜咁樣。哦，嗱，其實佢呢個就唔算係 trend，因為咧頭髮嗱，首先講亞洲先啦，亞洲都好多頭髮嘅來源嘅，一路都係嘅。咁最基本就係中國啦，咁樣咁我哋所謂嘅呢啲村姑剪啲頭髮落嚟賣咁樣。咁其次就印度嘅頭髮。印度捨得賣咩？佢把頭髮跟一世嘅喎。嗱，因為印度好多廟宇嘅，咁佢哋都係佛教嘅。係。咁佢哋咧好多窮人，咁佢哋冇錢去捐奉去俾佢哋嘅廟宇，就捐頭髮啦，就捐頭髮啦。咁佢就會好，所以啲廟宇收集咗頭髮之後咧，就會攞啲頭髮咧去賣俾啲收集頭髮嘅人，化成為錢去繼續捐嘅廟宇。化完啫，嗰個都係等於係啦，一個捐贈油錢啦，係啦，香油錢啦，等於。咁另外就係越南，咁樣，咁所以頭髮翻嚟都要再處理。咁其實最簡單咧，就唔使好似你朋友咁複雜話，我要揀邊個層次嘅頭髮。其實佢可以，其實佢將佢頭髮俾一個專業嘅即係假髮造型師睇一睇，佢就會同佢配到啱佢嘅頭髮，啱佢嘅 texture。因為有啲人頭髮粗，有啲人頭髮幼，咁一定要夾翻你自己頭髮先靚嘅。即係如果你頭髮天生係中國人比較粗，我就算俾外國嗰啲女仔佢好靚好靚，秀髮如雲，但係唔襯，係啦，即係要襯咯，最緊要。咁其實呢個就你可以話係 trend，亦都可以話其實一路都存在緊嘅咁樣。咁真正係有唔同咧，就係嗰個造網嘅技術。即係你話齋追巴士會甩嗰個問題啦，係啦。而家追巴士唔甩㗎啦。而家追巴士唔甩，同埋可能譬如有個人你企喺度咁時候，你見到坐低頭殼頂，你會俾佢呃到咯，因為好真咯。咁即係佢頭皮嗰樣嘢做得好靚，啲戒做得好靚，咁你會俾佢呃到咯咁樣。嗱，啱啱咧你就帶咗幾個公仔上嚟咧。嗱，其實我咧人生接觸第一種假髮就係喺玩呢啲咁嘅公仔。其實嗰個已經係假髮，不過細個梗係唔識咧。我細個仲要傻到你知唔知啊？我真係攞把梳同佢梳頭，一梳。彎晒啦，梗係散晒，仲要有幾醜樣得幾醜樣嘅，好 freeze 嘅，即係總之唔知整唔翻佢嘅。所以我見到佢哋個髮型都唔一樣嘅時候，真係想問下你啦。嗱，其實呢啲公仔咧就現成嘅街有得買，但係佢全部都經過你自己幫佢改裝，就將佢自己嘅真頭髮啦，你就幫佢加工啦、染色或者重新嚟過。譬如好似呢個咁啦，我好中意佢呢個髮型。我成日覺得好似我個同事阿田川啊，佢做娛樂嘅，佢又好高啦，好瘦啦。嗱，你睇個髮型喺前面咧就好一個好法式嘅，好似戴咗頂帽咁樣嘅。
其實你睇後邊咧，你睇佢個頭殼頂咧，你會見到佢好似一個蘑菇狀散開，佢就翹咗一個造型喺度。後邊嘅層次先靚啊！你睇下，我就好中意呢一個，同埋佢仲有嘅嗰個顏色上嘅深淺啊，嗰個啲 highlight 咧，令到佢嗰個層次會仲出咗嚟添。咁呢啲其實係望住一個公仔，你又會點去諗去創作佢？即係第二次創作啦，呢個二次創作佢嘅髮型啊。其實呢啲都好講 sense 㗎。當時個感覺，我覺得係咁樣整會靚啲，你就將佢變咗佢咁解嘅。或者我可以講點解我會同芭比整整頭髮啦咁樣？咁係因為2-3年前咁佢哋有一個 party 嘅，佢哋開咗個 party，佢哋開咗個 party。咁佢哋間公司咧就請咗我幫佢有12個款唔同嘅造型設計頭髮，但當時我係有 reference 嘅。即係必須要跟足個 reference 去做嘅。哦，即係佢有啲要求嘅。係有啲要求嘅，咁嗰啲要求咧都難整嘅咁樣。咁我就因為咁咧，就開始第一次同佢哋設計髮型。咁設計下咧就設計到上癮。咁啊覺得，再加上個展覽出嚟咧，覺得好靚，因為佢襯埋啲衫好靚咁。咁佢哋咧亦都送咗好多呢啲公仔俾我。咁佢送啲公仔俾我，我試下同佢玩下先，就係咁樣。咁就係咁樣開始玩下就玩到咁樣啦。嗱，呢個我都好恨俾大家睇下㗎啦。呢個表面上嗱，你睇佢著幾華貴呢件衫，又有戴曬大耳環啊、手鐲。嗱，佢個頭咧，你喺前面睇就好似唔覺有啲咩嘢，但係佢喺後邊你會見到佢係紮咗好大把頭髮。哎呀，我即係幾乎拱冧佢啲。係。咁咧佢就翹曬又瞓曬邊，一層一層，一嚿一嚿。咦，佢已經會咁有型嘅佢。係咩？係啊，好，擰下就到㗎啦。咁咧跟住咧，佢嗰個頭髮嗰個攣服度咧，我真係唔識形容啦。總言之就係一個好典型嘅古代少少，即係所謂40-50年代。係啦，代嘅一啲女士嘅一啲髮型嘅造型，而係效果係好靚咯，我只能夠，哎呀好靚啊佢。咁其實同公仔梳頭髮其實同真人梳頭髮其實一樣嘅啫喎。難好多。難好多啊！難好多。哦，係啊，因為細係啦，所以梳要用嗰啲梳眼睫毛嘅梳去同佢梳，咁然後啲計可能要用眉鉗，咁去慢慢去挑啲頭髮出嚟。哦，係啊，或者要用啲針線去分翻佢啲界。哦，係啦，難好多。呼，所有專業嘅嘢都係難㗎啦，翻轉頭仲難啲嘅都仲有。嗱 Annie， 我哋換咗2個唔同嘅假髮嚟又研究下，其實係3個嚴格嚟講。係。因為點解咧？頭先你話俾我聽，其實呢條頸巾唔係淨係頸巾嚟嘅，其實係用一啲頭髮假，即係真頭髮織出嚟嘅。仲要你只不過染咗佢色，令到而家我望落好似係頸巾一條咁。嗱，咁想講假髮係乜嘢咧？第一個咧就係呢個真係頭髮嘅一個假髮。嗱，呢個頸巾咧就係用真髮染咗色之後織翻出嚟嘅一個假髮。好啦，咁呢一個咧就係我而家手上摸住呢把咧，真係幾好柔滑嘅，係真頭髮做嘅一個假髮。而你隔離嗰個好似阿森家族個媽咪阿媽住戴，佢唔係戴嘅，佢係真嘅喺卡通片入邊。呢個就真係假髮嘅假髮啦。咁其實咧，我想講咩嘢咧？我就想睇下呢個先。我睇下我哋呢個真頭髮嘅假髮入邊咧，頭先你所講到嘅一啲特點，佢就應該有齊啦。就係首先佢好薄、好自然、好貼到頭啦。另一樣嘢我見到佢就係嗰個界啊。嗱，呢一個所謂嘅界就好似真頭髮咁，好濃密、好自然。我啲都要分，有需要咧你可以再分佢。即係其實佢根本係即係任你分，就好似我哋自己頭髮咁樣樣。所以我就諗下啦，嗱，如果我當我買咗個假髮翻屋企，我點保養佢？我使幫佢洗頭，我成日諗，如果我日戴住佢，佢使唔使洗頭嘅咧？如果佢洗頭又點咧？使唔使又吹乾佢咧？我係咪要買個呢個假頭嚟日日都擺住喺度，等佢個形狀 keep 得好啲咧？喺保養上面應該點做？其實咧就首先咧唔好成日洗。反而係啊，唔好成日，因為點解咧？佢啲頭髮已經係冇咗生命嘅。即係你越洗得多咧，有時啲人會話點解我假髮好似好快殘啊？或者點解我假髮好似又要換？因為洗得太多。咁其實佢嗰個即係鱗狀表層已經冇咗啦。咁你唔可以成日洗佢。其實假髮最污糟咧係乜嘢咧？係入邊個網啊，嗰陣頭油，你接觸到，其實反而係嗰度污糟。佢啲頭髮咧就唔會因為有你個頭油而污糟嘅。咁所以你真係要洗嘅時候咧，你就可以揾酒精去清潔入邊個網。
咁令到個網咧衞生啲，就好似戴帽咁。係。咁但係都係要洗嘅啲頭髮，因為你會掂到灰塵㗎嘛。係。咁但係就唔需要經常性洗，你就可以譬如一個月，我會覺得啦，洗2-3次就得㗎啦。咁如果自己識得吹，梗係好啦。其實同真人一樣啫嘛，你會覺得你自己即係用翻洗頭水，照落護髮素，落多啲。落多啲護髮素係啦，咁樣即係會更加會保護到啲頭髮。係。咁嗱，其實同自己一樣，你會覺得自己吹頭永遠都冇髮型師吹得咁靚㗎嘛。係啊。咁如果你吹咪冇咁靚，你攞出俾人吹咪靚啲咯，一樣。哦，一樣嘅。係啦。咁但係你話我吹頭好叻㗎，咁你咪揾一個假，唔一定係即係唔一定係呢公仔係啦。公仔頭啦。以前比如阿妹姐教我嘅時候咧，佢就係攞2卷廁紙筒。就話得啦，攞2個廁紙筒搭埋就得㗎啦咁樣。咁真係。所以我成日都將呢啲嘢教翻俾個客人嘅，即係佢話唔想買個公仔喺屋企，有時有啲人覺得好驚㗎嘛。咁我攞2卷廁紙筒啦，搭高就可以晾住佢。其實最主要晾住個型。廁紙筒，塑膠，你2卷 tissue 啊，你凍高咗，2卷廁紙，咪有個高度咯，有高度咁咪笠咗上去。因為嗰個都個直徑都有咁大嘅咩？一卷廁紙，即係2卷廁紙，係2卷搭高咗佢，咁啊好似一個即係可以笠住佢，咁啊個型就喺翻度咁樣咯。明白。咁即係話其實要保養同我哋真人頭髮保養係差唔多，有時會焗下油添。焗真係要焗油，有時係啊，要焗下油嘅，咁佢先會滑翻啲噶嘛。即係因為你光澤係你吹得多，其實佢又係會鞋噶嘛。咁所以你有時焗下油咧，咁佢又會靚啲嘅。即係又唔好噴咁多噴髮膠啦，因為嗰啲都係化學品啊嘛，對傷頭髮。總之傷頭髮嘅嘢盡量少做啲啦。如果做咗唔緊要，你保養翻佢，即係等於用翻 treatment 去。係啦。係啊，幫翻佢。一樣可以同佢做顏色嘅，你悶你可以同佢做 colour。中意 highlight 又得，係啦，漂下佢又得，幾好笑。咁其實嗱喺就係因為戴假髮咧，好多時就製造咗一個好多頭髮嘅一個效果。感覺係。咁其實有冇諗過最終啲人如果翻到屋企就拆翻佢落嚟嘅時候，其實就薄英英啊。薄英英其實有啲人就話喂，點解我唔整嗰啲咁嘅直髮係啊？直髮係啦，點解假髮依然仲生存到嚟？如果係 compare to 直髮，我發現咧，我而家識嘅人係戴假髮多過直髮嘅。嗱其實首先我想講咧，有一種假髮咧係可以洗頭啊、游水都唔甩嘅先。咁嗰樣嘢就唔係直髮嚟嘅。咁其實佢哋有一種叫織髮，有一種咧叫 bonding。咁係有啲特別嘅神奇膠紙，都係假髮嚟嘅，都係假髮嚟㗎。咁咧佢就真係可以咧，即係洗頭啊、游水啊，都冇人察覺到佢戴假髮。我知娛樂圈有幾個，我一睇就知，嗰啲啦。咁但係直髮咧就係。始終係個手術咯，即係其實個道理同你整唔整容一樣咯。即係有啲人你覺得我唔驚痛或者我唔驚失敗嘅，咁咪會去整容咯。咁但係有啲人都係好驚。咁除咗貴之外，就因為其實直髮咧係會攞你有毛囊嗰啲位咧，去譬如舉例，可能有啲人係前面冇，咁佢攞係後面啲毛囊啲頭髮出嚟去直上去。係咯。咁其實攞咗嗰 part 就會冇咗㗎啦。咁只不過佢係駁佢後面唔會甩啫嘛。係。咁佢就偷駁咗後邊嗰紮頭髮，咁啊直咗上去佢自己頭髮度，但係都會有失敗例子㗎，即係唔可以話100%冇事，但係相對地比較失敗嘅例子少啲，咁都係一個整容手術咯，咁樣係咯。因為嗰個英格蘭球星嘅朗尼都做咗啦，咁聽講係好貴嘅，講緊係幾十萬，即係我印象中好似幾十萬以上，幾十萬英鎊啊！佢係唔知20萬定嗱，如果20萬英鎊就成40萬港紙咁上下嘅，幾十萬嘅，要幾十萬，事實係要幾十萬，係要幾十萬嘅。咁一般人幾十萬係未必 afford 得起，afford 得起啦！你整一個假髮咪講緊1萬幾千啊？係咯，1萬幾千咯。係咯，1萬幾千就反而普遍人都同埋可以換下咁樣，換髮型係咪啊？佢哋都中意長啲，中意短啲。同埋因為頭先我所講嗰種織髮嗰種咧，佢都基本上係唔使話，因為即係事實有啲人係有個心理障礙嘅，佢覺得點解我即係翻到屋企好似頭髮會少咗，如果除咗出嚟，咁佢唔想除，咁就會考慮用織髮嗰種自欺欺人嘅方法啦，我叫佢做咁，但係就真係可以連自己都呃埋咯，我覺得嚇。例如喺你嘅接觸層面入邊咧，男性用假髮同女性用假髮嘅比例大概係點？差唔多嘅啫，其實我覺得一半半嘅，一半一半嘅啫，我覺得真係。即係唔係爭到好？我成日都以為呢個係女士比較會專注啲嘛，因為為咗靚。唔一定㗎，我覺得。用現代人嗰個就已經唔同晒。唔同即係因為男士因為真係事實上頭髮咧係令人後生好多㗎。真係可以後生，即係10年啊、20年，即係你幻想有個20歲嘅男仔，如果佢冇頭髮，朗尼咯。頭先我舉咗個例係非常之好，爭好遠㗎，係啊，真係爭好遠㗎。咁所以我覺得係一半半嘅啫，係啊。
一半半嘅啫。係啦。嗱咁就倒翻轉啦。如果因為你嘅服務嘅對象唔係淨係人咁簡單噶嘛，嗱你係舞台嘅，你又關事。譬如我咁我有需要，你又關事咧。我一個人咧，你當，甚至乎你係幫一啲大品牌嘅一啲櫥窗公仔，應該咁講，都要設計佢嘅髮型。係。咁其實嗱，嗰啲係咪有一個所謂嘅規範？規範就係話，凡係一啲咁樣嘅櫥窗公仔，佢一定牽涉到潮流。係。佢賣衫噶嘛。係。如果佢嘅潮流，佢需要短頭髮，需要長頭髮，定需要咩頭髮，佢就俾咗話我今年要短，咁你就自己去設計，定係佢都唔係嘅，佢係好仔細，你係度身做俾佢定係點？有兩種，有一種即係我叫佢做超級國際大品牌啦咁樣。係。嗰啲真係好仔細，好仔細到咧佢係有個 guideline 嘅，就係跟住佢哋嘅 fashion show。即係佢哋嘅 fashion show 咧，係出咗個咩髮型，你係跟住一模一樣。咁佢哋係因為係全球性嘅，側跟呢度長少少，你都要跟翻去側跟呢度長少少，係要一模一樣。咁佢就俾好多相你要參考啦。係啊，或者叫你去睇佢嘅 fashion show 咯，咁樣。咁然後大家傾咯，佢咁多個 model 裏面，你覺得邊幾個係最做得，即係容易做得到？因為你要考慮埋佢哋全世界每一間鋪頭都要識得帶上去啊嘛。咁亦都唔係個個假髮好似你而家見到啲公仔咁笠上去咁容易嘅。有啲佢就整過一個好似即係嗰啲 all back 頭啊，全部 all back 嘅。咁你又要黐膠紙，又好麻煩，咁又要教埋佢哋，即係考慮到佢哋技術性嘅問題。咁呢啲咁嘅超級國際大品牌咧，就真係要好仔細咁去幫佢哋諗，同埋諗埋佢哋嘅運輸啊，去到唔好散啊，世界各地。咁有啲就冇咁大嘅，但係都可能有啲人認識嘅牌子咧，咁佢就會放手俾你設計。咁佢就會好似頭先你所講，你嚟緊嘅 trend 係乜嘢啊？你覺得我呢一紮衫應該係行啲乜嘢款啊？咁你就幫佢諗咁樣咯，係啦。哇，其實如果係咁樣講，你覺得邊一樣嘅挑戰性其實大啲㗎？嗱，因為其實唔同，因為舞台表演咁嘅舞台上面嘅一啲要求啦，一個公仔大品牌、國際品牌好，或者冇咁大國際品牌都好啦，又或者係一個藝人，或者某一個演唱會，或者係某一部電影，佢需要一個咁樣嘅造型，唔同嘅你都接觸過㗎啦。我覺得最大挑戰係做一個普通人。一個普通人，係一個普通人，因為通常一個普通人咧，佢一係就係話頭髮可能少，佢要嚟買一個假髮，又或者我哋頭先講有啲係病人，咁佢嚟有需要買假髮，咁佢哋唔係一啲好似你咁即係接觸得多 fashion 嘅人，佢唔會咁容易接受假髮呢樣嘢，佢可能佢好少少抗拒，甚至乎佢覺得自己好慘要戴假髮，咁你點樣令到佢由覺得自己好慘變成覺得自己好靚？然後好有自信，又好接受到個假髮去行出你鋪頭門口咧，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好大挑戰。哇！我真係冇諗過，原來我成日以為嗰啲越複雜嗰啲咪就越係難啦。原來啱啱相反，越 down to earth 越係生活上越生活化嘅，反而呢個先難。係啊，因為日冚係 daily，你日睇唔通日都戴過呢個。係啊，因為你又要佢唔可以俾人察覺佢戴到啊嘛。係啊。咁佢唔同明星係擺到明假係可以噶嘛。係。咁佢首先，而且佢最緊要自己接受到。咁同埋佢要覺得舒服，即係佢要當真啊。係啦。最難係要佢當真。而嗰樣嘢要做到好真喎，嗱其實呢啲頭髮都已經好真，但係你仲要 fit 埋佢個面啊、面型啊、輪廓嗰啲頭髮啲 hairline 係有一個 suppose 有個規矩咧，應該正常地，你覺得應該係點？我真係冇諗過呢個咁複雜。可能其實如果咁講啦，真頭髮就大家可以理解啦。所謂嘅假髮其實佢係乜嘢嚟㗎？其實係纖維絲。纖維絲係纖維絲。咁但係好奇喎，我摸過好多唔同嘅假髮，即係纖維絲嗰隻咧，其實佢都有唔同嘅膠感，係啊膠感係。一假髮一摸，哎呀好假，冇咁假，好真。但係我都知佢係假嘅，但係你摸落去都感覺到嘅，點解咧？其實就係即係 quality 嘅問題咯，即係有啲粗啲嘅、鞋啲嘅，咁你覺得一望落去拎立立好假嘅，有啲你覺得佢好似好絲又靚得滯，又唔夠真。咁其實近年嘅趨勢係好興咧，70% 真頭髮，30% 假髮咁去做㗎。哦，即係喺呢啲真入邊又加啲假嘅。係啦。點解要加假咧？既然真就咁靚咯，咁似啦。嗱，其實就考慮到用家嘅保養問題啦。因為嗱真嘅咧，你洗完佢嘅頭之後咧，佢就會 drop 晒嘅，
即係佢嗰個型咧就冇辦法保持到。你又真係要頭先我所講，要揾人吹，揾人吹啦，吹翻靚佢。但係咧，如果佢加咗30% 假髮咧，佢嗰個型咧喺翻度㗎，即係咧好似你今日嗰種有少少攣嘅，佢會自己喺翻度，因為佢有個小假去承托翻佢。咁對於一個真係長期要用假髮嘅人嚟講咧，係比較容易啲打理嘅，唔使成日拎出街俾人洗咯。哦，係。咁你反而咧，如果係舉個例，我就當有病人有嗰個需要，佢去揾你，喂，阿 Annie 幫手啦。咁其實你係考慮，反而係有做一個70% 係真，30% 嘅假，佢即係仲方便佢個日常使用。如果講方便啊，考慮到保養，我會建議佢揀嗰啲嘅。但係有啲人就好即係堅持佢要全部真頭髮，因為佢覺得咁先係靚嘅。咁當然，我覺得最緊要係佢自己舒服。即係你夾硬去 sell 佢係冇意思嘅，佢舒服咧，佢先戴得開心。哇！假髮原來係真髮，真髮都可以加啲假髮。咁其實戴假髮同你用真髮效果應該係咪一樣？我就覺得好似 Annie 話齋，根本就係你嘅心理上，你接受到你自己，你就咩都靚；接受唔到自己，幾真都係假嘅。呢一樣嘢又係好哲學性啊！喺呢個時候，通常我都係咩都唔好再講，諗諗佢啦。